大家都應該知道我手中呢個喺 Raffle 裏面好犀利嘅第二武器。非常犀利咧，佢嘅傷害雖然佢喺上一個更新條嘅啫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嘅換個外觀啊，不過外觀咧非常犀利嘅外觀啦 ，Evolve 超級靚，然後好大聲，咁咧非常之犀利啊！呢個咧。佢嗰個聲音咧非常之大，雖然你哋好似應該聽唔清楚，有好電子音，非常靚啦。然後你睇下佢嗰個裝填 reload 都好，佢個裝填都好靚啦，非常之靚，我冇乜嘢形容詞。好指示，然後就係總之係一個好型嘅存在啦。OK 好，咁咧我哋咧就出入去實測一下，希望呢個對手會唔會厲害？我覺得呢幾個都好似有啲渣，因為我唔係乜嘢天才少年識得飛嗰啲。Close 7 level。我哋跟住隊友啊！個人喺邊度咧？我見到佢哋啦。我卡住咗。然後我隊友有啲力。就咁咋？有啲出乎意料啊！冇錯，呢個 Hyper 造型嘅 Jake 槍。你點射㗎，老細？所以嘅槍真係唔係我拿手嘅嘢，所以我會中意個3連發特嘅步槍。佢係咪喺左邊嗰度啊？佢喺我嗰邊啊？佢喺邊啊？咦，有個炸彈喺上面。佢係咪喺裏面啊？佢見唔人嘅。哦！嗰啲渣啊，唔好意思，喂人問先。咁你係咪抌㗎你？Nice。佢好彩我呢個專業技術啫，咁樣陣間又輸咗，雖然輸咗都冇咩大不了，最主要都係嚟睇呢個，會多用啲我哋多用。不過而家係危機時刻。哇！喺呢度。Nice。
喂，呢度啊！要去裏面，唔知去做咩？油根之前做啥？唔知喺嗰度啊！唉，爭少少，都係佢咯，個隊友。而家我哋呢個唔好咁網上，我頭先直接想殺死佢哋。Nice， 我哋今次全員都係滿血啊嚇！哦 ，nice，thank you so much。我睇我呢個超群支援嚟啫。哇 RPG， 喂，呢個真係我哋有個人嘅事咯。哦 ，nice。哦 ，nice。哇，我個 keep over 非常之型。我隊友走咗啦，我可能要用一下我嘅方式。Hello， 唔好意思，我應該用唔同牌啊。唉，太失望啦對嗰個隊友，唔知咧，我都冇乜嘢希望啦，其實。唉。你知唔知道我最憎嘅就係呢啲咧咁嘅，唔知講好咧？呢啲個膽小鬼同我一模一樣。佢咧就係咧，佢係咧會喺半路中咧，就好似自己現實裏面死咗咧，就其實咧都會喺遊戲裏面死亡咧。我唔知道佢喺度做乜嘢啦。不過其實呢個挑戰幾有趣啊。唔知點講好咧，所以講啊，仲有頭先既然都話過畫面就係咧嗰個咧，我唔知佢點樣讀啊，嗰個廣東話就係咧嗰個佢邊個師？雖然我因為係左輪特彈，不過好似冇幾用過左輪其實，因為我左輪真係射唔得太準，然後仲要，我左輪真係射唔得太準，我諗真係我哋可以喺RPG 仔，有啲 RPG 仔，哇，犀利喎 RPG 仔，啊好盼盼啊，你好犀利，你實咗我要唔要頒個獎俾你啊？做得好。我真係好少攞左輪，雖然左輪都係我比較中意嘅槍，不過可以見到咧，哇，我要死啦！我先同，哇，好犀利喎！我隊友，哇，你用斧頭喎，好犀利啊！要唔要頒個獎俾你啊？哦 ，thank you，so nice。然後我真係左輪真係冇乜嘢，雖然今日係左輪特彈，不過其實我冇乜嘢用左輪機會，我左輪都係有一時。哇，嚟啦！哇，咁樣唔得，
我都係冇用。左輪真係好肥，左輪乜嘢都好，但係準度唔好，乜嘢都唔好。哇！我見到好似哇！我隊友死咗，哇！圍毆我，你又似你啊！我躲咗去死角嗰度，唉，太RP啦，其實佢哋。Nice！ 哇！我終於可以俾我個左輪掃一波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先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！記得訂閱、按讚、分享。唉，而家呢個 Raffle 我覺得真係佢做得好好，但係佢玩家嗰啲真係一半好一半唔好咯，係咁咯。我下次再見，左輪。我完全冇用過左輪嘅機會。